誰擔當的主角，尋覓過，疑惑是太多，給謊言裝飾多好看，如幻覺。誰像被騙魔，線索天網蓋塵呼得知離開消失感覺，留下愛。遺憾亦太多，分開時一聲不枉過，誰遠方懷念着最初，發覺十分秒暗藏背後多。如若在觸碰之後，一切掠過，留着千絲的思緒片段零落，願望仿似這樣蒸發美國。出錯之後，清理罪過，留下足跡給追溯，記錄量度。無論一再怎樣遮蓋視覺，逃避不出鑑定結果，沒錯。死者皮膚呈現鮮紅色，嘴角有嘔吐物，瞳孔亦都放大，應該中毒死。呢支花真係好特別，似唔似中咗毒啊？喺 Cherry 嘅車度揾到嗰支礦泉水，經過我哋化驗之後，證實係有山埃成分。曹世川佢唔係唔舒服，佢係 high 咗，你只係想掩飾佢吸毒嘅事實啫。如果 Madam 真係覺得我清理過現場，或者做咗啲犯法嘅嘢，你冇理由唔拉我㗎。我究竟有邊度得罪咗你？你係都要針對我，係都要咬住我唔放。因為你中意阿 Sam，所以你嚇我錯係咪啊？你諗多咗，件事唔係你諗咁樣。算啦，你中唔中意阿 Sam，對我嚟講根本就唔重要，因為對我最重要嗰人，佢已經走咗。姑姐翻嚟啦！表哥，喂，你唔係同阿 Bill 一齊翻嚟食飯嘅咩？哦，佢要 OT 嚟唔到啊！哎呀，你又唔打電話話俾我知，等我煮重佢咪添。sorry。我諗 Madam 呢排咧都係忙緊明星殺手單 case 啊！我見重案組咧都係開嘢㗎呢排。哦，喂，咁我入定湖湯，聽朝要拎俾阿 Bill 飲咯喎。嗯。唔該，你嚟幫手，就嚟開飯。哦。喂，我諗場波你都係唔使預我睇啦，因為咧聽日我早機翻上海有個 talk。好啊。做咩啊？想買筆咩？係啊，我見呢支 Diamond 黑幾靚咧，所以送支俾阿 Bill。但係筆對阿 Bill 嚟講，有個唔係幾好經歷嘅喎。我知，所以我咪想買支新嘅俾佢，等佢收埋支舊嘅，唔使又見到唔開心。但其實又好難怪佢嘅，臨結婚嗰日先失去 Jason， 又真係幾傷。但係點都好啦，既然你決定咗嘅話，你呢塊紙同膠布咧，就應該好黐實阿 Bill。阿 Bill 佢真係同你講㗎，原來有啲咁事。好啦，有得食啦，過嚟食飯啦。開飯啦，兩位。好，食飯先啦。法醫個 report 證實 Cherry 係因為飲咗有山埃嘅水而死，而法證嘅 report 就話將水喺 Cherry 架車嗰度揾到，而 Cherry 揸車到曹世川間別墅嗰陣，曹世川已經喺間屋入邊，所以好有可能支水係 Cherry 自己帶上車。佢嘅死同曹世川冇關，佢嘅嫌疑可以撇除。咁既然單嘢唔關佢事，我哋淨係落 charge 告佢吸食可卡因。不過而家最緊要嘅都要揾出點解 Cherry 會有支山埃嘅水。Cherry 係揸車嘅，但我 check 過全港嘅油站都冇送過呢個牌子嘅礦泉水。咁啦，細姐同阿勝就沿住錄影廠去別墅嗰條路，問下啲士多、便利店同埋超市嘅負責人，睇下 Cherry 有冇去嗰度買過水。Yes, madam. Yes, madam. Josie 同 Wilson， 你去 Cherry 間屋嗰度睇下，可能支水喺嗰度攞出嚟。Yes, madam. 阿嬸，
聽日我同你去錄影廠 check 下 Cherry 啲 run down， 話唔定支水可能喺錄影廠攞出嚟都未定。 Yes, madam。Cherry 出事嗰日嘅温單啊？冇乜特別啊，我哋 book 過呢個3廠拍 MTV， 咁通告係07，Cherry 嗰 part 咧就拍到12點鐘到就完啦。我哋 book 咗專用化妝間俾佢哋 ，Cherry 一拍完就走，大概1點鐘到啦。我仲打個電話通知佢話聽日有剪彩，佢嗰陣時仲好地地㗎，話聽日唔使用我哋嘅車，會坐曹生架車，自己同曹生講添。咁你知唔知 Cherry 最近有冇同人唔啱啊 Cherry 同 Mabel 咧就不嬲都冇乜兩句嘅，早排仲因為爭做 Madam 妹嘅角色，關係變差咗添。不過都冇乜嘢啊。咁 Mabel 而家喺咪度？我哋都想問佢攞啲料。Mabel 佢唔喺度喎，佢請一假去泰國都仲未翻，我哋仲要跳拍 Tony 同埋 Eric 嘅戲份添。搞掂啦！我快搞掂啦 ，Eric 仲要報幾個 shot。做咩啊？呢啲水係你哋買㗎？公司買嚟俾啲 artist 飲嘅。將啲水 send 過俾法證化驗。收到。乜 Cherry 嘅死同啲礦泉水有關咧？佢就係飲咗呢隻牌子嘅水中毒死。我哋咧已經 check 過晒錄影廠攞翻嚟嗰箱水，全部咧都冇生埃。不過毒死係 Cherry 嗰支水，同錄影廠個箱水咧都係同一個 code number。咁即係成箱水零零舍舍，淨係得 Cherry 嗰支有生埃。咁睇嚟兇手就係針對 Cherry 一個，明知佢飲嗰支水，所以先喺嗰度落毒。Kim Sir， 咩啫嘛？睇得咁入神嘅，係咪有咩發現？你覺唔覺得呢隻啤啤熊嘅姿勢好得意啊？嗱，左手握住右手，中間咧嗱留空咗，咁嘅姿勢似係咩意思啊？好似係想抱住或者係攬住啲嘢咁樣。啊，我試下上網 check 下咧，睇下有邊間 gift shop 係用啤啤熊嚟做主題。好啊，唔該。誒，呢包朱古力嘅 expire date 嗰張超紙翹起咗，仲黐住啲藍色嘅毛毛添啊！同呢隻啤啤熊頸巾嗰啲質地好相似啊！呢隻紅色嘅盒盒凹咗啊，似係俾啲硬嘅盒角造成。match， 而家就剩翻呢一隻未有着落。check 到啦，真係有一間咧係用啤啤熊嚟做主題嘅，個禮物盒咧同 Cherry 嗰個係一樣添。而家係爭支果汁喎。冇唔見到支果汁喺度。呢支係礦泉水嚟嘅。就係因為礦泉水。睇下，咁隻熊仔個頭想唔側埋一邊都唔得啦。支水係大過支果汁，咁夾硬擺入去咯。咁啤啤熊個頭就真係側埋一邊啦。即係有人將支果汁換咗做支有生埃嘅礦泉水。Cherry 應該收咗個禮物盒之後咧，就拎起咗啲食物，將3隻啤啤熊放咗喺後座，其他啲糖啊、朱古力啊咁就留翻喺個禮物盒度，再擺埋自己啲零食入去，成盒就擺咗喺車尾箱，但係就拎起咗支礦泉水。咁即係話支生埃水係嚟自禮物盒嘅，唔係應該係話俾人換咗落去先啱。支水嘅 code number 咧係同錄影廠嗰啲係一樣，咁即係話唔係 gift shop 啲人做嘅啦。我估計個兇手靜靜雞喺錄影廠度攞起咗支礦泉水，就再用無細管原理將啲生埃加入去支礦泉水嗰度，等到有人送禮物嚟俾 Cherry 嘅時候，趁 Cherry 唔為意，就攞起支果汁換咗支有毒嘅礦泉水落去。呢排做嘢忙到死，連細佬生日約食飯都唔記得咗，都未買禮物添啊，都唔知點揀好。靚表阿 Ben 應該有唔少噶啦，不如揀啲有特色噶啦。喂，呢隻幾好喎。係咪女裝㗎？boy size 嚟嘅，男女都得嘅，啱你 style 啊，鋼帶你中意啊？我都係覺得呢隻吸引我多啲。
哇，好金喎，都唔係你平時中意啲款嚟嘅。唔係啊，我覺得幾特別啊。平時襯 T 恤牛仔褲都 OK 啊。唉，咁睇嚟我嘅男朋友真係唔合格啦，連你心諗乜嘢中意咩我都唔知。咁我啲喜好真係會隨時變嘅喎。嗱，呢一刻望落去咧，覺得呢隻吸引嘅，點知戴上手咧又唔中意喎。而家啱自己嘅，下一秒又可能覺得唔夾。咁如果你覺得買錯咗咧，你會點做啊？咁咪好似錶咁咯，如果時間唔啱，咪校翻啱佢咯。再揀下先。啊！你連揀禮物咧都諗咁耐，咁你係咪諗咗好耐咧先決定揀我嘅？你真係想我答啊？你話個貨物出門恕不退換係冇法律效力嘅，所以如果唔啱嘅咧，我退貨㗎啦。啊，呢隻幾靚喎！點啊，嬸 Adam 啊，到時揾到賣禮物跟鋪頭，不過佢哋今日休息冇開門，所以問唔到料。另外，我同石仔去咗錄影廠嘅接頭處 check 過，佢哋睇翻啲記錄，喺案發嗰日冇人送過嘢俾 Cherry。我諗住再問阿 Rosa， 會唔會係門口啲 fans 送過嘢俾佢？先生，你係咪？OK，好，唔該晒。瑞琪啊？小姐唔係瑞琪啊，係小琪啊，唔係 SUI 係 SIU，嗰點係喺個 I 字上面㗎。我知點解冇登記有人送嘢俾 Cherry 啦。嗰個禮物盒上面咪有張卡寫住 To C Meal 嘅，咁我哋好直覺就以為份禮物係送俾 Cherry Meal 嘅。但係其實佢寫嘅時候，只係求其點咗一點喺呢一度，咁我哋睇落去就以為係 MIU。嗰一點應該係點喺最尾，屬於呢個 I 字，而中間係個 U 字，所以應該係梅，唔係妙。而 Mabel 嘅中文名叫梅千，千嘅串法係 CHIN， 短寫係 C， 所以應該係 To C Moon。咁即係話個禮物盒有機會係送俾 Mabel。阿嬸喺邊啊？啱啱離開接待處，準備揾阿 Rosa 咯。即刻翻轉頭睇下事發當日有冇人送嘅嘢俾 Mabel。啊，揾到啦！嗰朝11點鐘到，有間禮品公司 send 咗個禮物盒嚟，係俾 Mabel 㗎。咁我哋已經揾工作人員攞咗入化妝間。唔該。佢哋咧就有個專用嘅化妝間㗎。我記得嗰日 Mabel 就拍 MTV 嗰個開槍嘅鏡頭，點知咧就俾啲反應彈爆到成身都係血。咁佢咪去沖涼咯。佢仲叫我咧攞嗰套衫俾佢換。咁我入到嚟嘅時候，我已經見到份禮物係擺咗喺 Mabel 嘅化妝箱隔離。Cherry 姐，哇！玩童仔啊，仲細咩？喂，唔係啊嘛，寫住 C Meal 㗎，咁即係 Cherry Meal 啦，即係我㗎啦，做乜嘢擺咗喺人哋個位度㗎？喂，啲人識唔識英文㗎？都搞錯，離曬譜嘅，亂咁擺。咁件事有冇話俾 Mabel 聽啊？我梗係唔敢多事啦。咁即係話 Mabel 從來都冇見過一份禮物啦。係啊。點啊，嬸 ？Madam 有料到，原來個禮物盒真係送俾 Mabel 嘅。Cherry 以為上面張卡係寫俾佢，先至成盒嘢拎走啫。即係我哋冇估錯 ，Cherry 真係做咗 Mabel 替死鬼。Mabel 應該今日喺泰國翻嚟，我要即刻打俾佢。我去攞車。喂，胡小姐，我係西九龍重案組嘅 Madam 嘛。Madam 有咩事啊？我有啲嘢想揾你傾啊，就係我而家趕住翻屋企換衫去波啊！喂，冇電啊！唔係啊，我懷疑你係。Mabel，我好中意睇你做戲㗎。我係揾咗相啊！好啊。點啊，嬸？大埔仔 OK， 我哋喺嗰度會合啊！
咩特啊？我哋已經到咗 Mabel 樓下啦。我都就嚟到㗎啦，你哋上去先啦。收到。唔通未翻到 ？Mabel 開門，差人啦！點啊？仲有氣㗎？俾刀插入腹部重傷，請即刻派白車同埋軍裝嚟逼急。車牌 AV6789，疑犯駕駛車輛車牌 AV6789逃離現場。唔該你阿嬸，Mabel 俾人襲擊手重傷。估唔到兇手快我哋一步啊！阿嬸去到 Mabel 屋企嗰陣，就見到個兇手啱啱上咗車，車牌 AV6789。AV6789，咪即係依部？哇！大鑊啦！阿彪 ，Ivan， 你點啊？我好受傷。你咧？漏油啊！快出去！快出去！咦，你醒啦？呢度係醫院啊！你撞車之後就送咗入嚟啦。我撞車啊！不過醫生話你冇咩大礙㗎啦，我哋都安排緊同你做一個腦部掃描。咁我男朋友咧？小姐你唔好落床住啊！我男朋友同我一齊撞車㗎，佢點啊？我有冇事啊？呢度係女病房，我唔係好清楚喎。你唔好落床住，我而家即刻通知醫生啦。C 房嗰個啊？係啊，以為佢撞車冇大礙㗎啦，點知有變化。阿彪。傻妹，冇事啦，唔好喊啊！眼淚抹掉我感覺，想去問你的
醫生話咧，我只不過撞親下胸骨，照過都冇裂，唞幾可以出院㗎啦。咁咪好咯。我人都冇事，過去咗嘅嘢就唔好再諗。雖然已經消毒過，搽咗藥水，但我都聞到嗰陣汽油味。對唔住，為咗我令到你咁擔心添。你睇下，我竟然咁大力，整到你手瘀晒。係我唔啱嘅，我唔應該咁快放棄。為咗你，我應該撐到最後一秒。應承我，冇我批准，唔好抌低我。但係我未必做得到喎。經過今次呢件事，我先知原來死可以嚟得咁快咁近。我同你預計唔到，不過我可以應承你，藍天白雲同我做證，以後無論發生咩事，環境有幾惡劣，機會有幾渺茫都好，我都會為咗你而生存，我都唔會放棄，因為我一生一世都要去愛你，去做你。我而家咩都聞唔到，淨係聞到好香嘅青草味。係唔係連啲空氣都好似特別甜咧？喂，執齊嘢未㗎？冇漏啊嘛。梗係帶齊啦！嗱，毛巾、牙刷，喂，你唔記得帶牙膏喎？我買2支啊，俾支 Ivan 啊。唔該晒，唔使。大家就嚟一家人啦，拍咩戲啊？係咯。誒，家姐啊！喂，表哥，我哋買咗。唔好嘈人哋啦，呢個時間梗係好多嘢傾㗎嘛，等佢靜下。得㗎啦，呢度我就會搞掂，你慢慢休息。拜拜。好消息 ，Madam 啱啱打嚟，佢同 Ivan 都冇事，叫我哋大家可以放心。咁就好啦。嗱，大家俾心機做嘢，唔好要Madam費心啊。Yes sir。Yes sir。阿 Tim Sir，頭先我唞一唞撞門入嚟嗰陣，發現咗 Mabel 瞓咗嗰度。葉芳，點啊？小心。Sorry。公仔。點啊？你冇嘢啊嘛？喂，你唔係話過2日先翻嘅咩？阿添打電話俾我，即刻改機票翻嚟睇你啦。咁又唔使咁講。咁我唔翻嚟點知你有冇事啊？不過而家見你冇乜嘢啊嘛？哇，行得走得添啊！喂，呢度 canteen 咧啲豬扒飯好好食嘅喎，
你咁中意食豬扒，我同你落去試下。喂，你係咪撞壞咗個腦啊？邊度人住院住到你咁開心㗎？走落去食豬扒飯？真係壞過下嘅。之前咧，我真係諗埋啲無謂嘢嘅。不過咧，今次都算因禍得福嘅。咁起碼我知道我喺阿 Bell 心目中有幾重要啊！我唔該你以後唔好亂諗嘢，兄弟。兄弟如手足，夫妻如衣服啊！我之前亂諗嘢嗰陣時咧，我真係諗過，我哋係咪爭埋同一件衫？你今日先識我咩？我係呢啲人咩？我從來唔同兄弟爭嘢嘅。咁如果唔係兄弟咧？咁我要睇下對方咩質素啦。如果有阿 Bell 咁上下質素咧 ，sorry 咯喎。啊，有 taste 啊！我今次翻嚟啊，我要俾心機儲錢啊！飲完阿添同小柔嗰餐之後咧，我睇冇幾耐又要做人情俾你兩個。你啊，唔單止要儲錢做人情啊，你仲要 keep fit 添啊！你做硬我伴郎噶啦，兄弟。我預咗㗎啦，但係唔使 keep fit 啊嘛，有咩問題啊？你擠出嚟啦，你睇。喂，你喂。我嘅心願你好清楚㗎啦，你要對我負責任啊！信晒你。我冇欠你任何嘢。你爸爸單案，我係跟足程序去做，以當時嘅科技同埋技術，我做嘅嘢問心無愧，所以我冇對你唔住。你唔好以為全世界都欠咗你咁，周圍去問人哋還債。添 Sir。我同 Mabel 爸爸喺好多年前係有啲淵源，見到佢而家咁樣，我覺得好可惜。希望佢可以好得返。醫生話 Mabel 嘅情況唔係好樂觀，我哋都未可以同佢攞口供住。佢嘅口供已經記錄晒喺案發現場每一件證物嗰度，只要跟證據走，就一定可以揾出真相，還佢一個公道。Madam， 好在你啲伙計及時趕到啫，如果唔係 Mabel， 分鐘唔知中一刀，或者 Mabel 命不該絕啦。個傻女都話呢排頭碰著黑㗎啦，仲話要去泰國拜神添，但係結果都係出咗事。咁你知唔知 Mabel 同做爆破特技嗰個容兆海有冇咩姻緣啊？咁又冇噃，唔單止冇。海哥仲救過 Mabel 添。Cherry 出事之前嗰幾日 ，Mabel 要拍一場爆破戲。導演啊，依家拍太新鮮㗎啦，咁我唞一唞啦。好。導演 set 好啦。喂，你check過係爆到㗎嘛？到時埋位話爆唔到喎。導演你放心啦，今次我 set 咗個子母炸彈，一個唔爆，後備都會爆。你放心啦，爆冇失到啊！放晒啦嚇。Mabel， 小心啊！冇事啊！冇事。容兆海救過 Mabel？ 係啊，上次如果唔係海哥救翻佢嘅話，我諗 Mabel 已經死咗啦。所以你哋拉咗海哥嘅時候，我都有啲奇怪，點解之前又要救 Mabel， 跟住又要殺 Mabel 咧？添 Sir， 我驗過 Mabel 屋企裡面嘅餐台，其中一個邊上面有個黑印，喺上面採到嘅泥同埋 Mabel 屋企外面地下嘅泥係一樣嘅。咁就應該係兇手踢張台嚟襲擊阿 Mabel 嗰陣留低嘅，因為我喺張台嘅另一面咧採到一啲纖維，就係同阿 Mabel 喺案發當時攬住嗰條頸嘅纖維係一樣。咁可能係 Mabel 想逃走，咁容兆海就一腳踢張台過去撞傷阿 Mabel。我睇容兆海未必有咁大力踢到 Mabel 咁傷。嗱，呢度有份法醫報告，話 Mabel 近大腿位置受到重物嘅撞擊，以致骨裂。我就案發現場嗰張餐台嘅重量，同埋 Mabel 受嘅傷，做咗個模擬片段。嗱，呢張餐台係實木做嘅，有成20公斤重。現場嘅地下有被餐台嘅刮花過嘅痕跡。嗱，呢兩條花痕完整而平衡，咁亦即係話呢張餐台只係俾人踢過一腳啫。咁即係話呢個行兇嘅人，佢只係踢咗一下啫，就可以將呢張20公斤重嘅餐台由呢一度踢到去 Mabel 嗰邊，仲踢到 Mabel 嘅骨裂。兇手呢一腳，
佢嘅力度起碼有50公斤重。未必㗎喎，劉華世、容少海都係一個牛高馬大嘅大男人，同埋佢做得爆破特技呢一行，話唔定身手幾好㗎。本來就係，但係有啲嘢話咗俾我知，容少海根本冇可能踢得到呢一腳。添 Sir，俾翻你先。嗱，呢個就係證據啦。呢本記事簿我喺容少海屋企度揾到嘅，入邊啲內容我睇過晒㗎啦，都係寫住佢每次爆破嘅記錄，冇咩特別。江仔，重要嘅唔係內容，而係呢支書籤。要幫 check 到未 ？check 到，你果然冇估錯。嗱，呢支書籤咧就係仁愛醫院病患康復小組喺2003年印嘅。講到2003年，大家想到乜嘢？傻書。冇錯啦，再加埋我哋面前呢啲證物。呢啲證物都喺容少海屋企度揾到嘅，但係都冇咩特別嘅。江仔，有時啲證據係會隱藏喺啲普通嘅嘢裏邊，好似啲書籤咁啦。又或者啲止痛藥入面，我懷疑容少海係當年嘅沙士病人，仲要係一個好返之後要長期食止痛藥嘅病人。咁唔通容少海有骨枯？係，我去仁愛醫嗰度 check 過，容少海喺沙3個月之後發現自己有骨枯，一直都係靠食止痛藥嚟止痛，直到2個月前先做咗有人工腳鉸，而家仲係適應期。一個換咗腳鉸，仲喺適應期嘅病人，佢隻腳根本唔可以做劇烈運動，同埋太過用力。所以容少海根本冇可能一腳踢張台襲擊 Mabel。仲有一點，江仔，你仲記唔記得 Mabel 屋企出邊條水渠度，我哋有咩發現？鑑證科話水渠上面有容少海嘅指紋，佢應該係爬水渠走。兇手唔係喺露台度跳落地下逃走，喺露台嗰度明明有幾隻染血嘅指印嘅喎。容少海係爬水渠走嘅，咁啲血指印就當唔係逃走嗰陣留低，啲指印係染咗血嘅。但係就冇指紋。咁究竟容少海佢犯案嘅時候有冇戴手套？仲有個問題，鑑證科嘅報告話兇刀上面冇指紋，咁一時有指紋，一時冇指紋，斷估都唔會無端端除咗手套啩。容少海隻腳就唔夠力踢咗張台，佢爬水渠走嘅時候，因為冇戴手套就留低咗指紋。有人踢傷咗 Mabel，佢擒露台走嘅時候留低咗血印，但係就係冇指紋嘅。揸刀嘅兇徒亦都冇喺刀上面留低指紋，咁即係話喺案發嘅時候，屋入邊除咗容少海同埋 Mabel 之外，仲有另外一個人。阿嬸話佢嗰日去到 Mabel 屋企嗰陣，望落樓下淨係見到個兇手揸車離開，車上面有幾多人佢睇唔到。所以我哋想知道，你哋嗰日追住架賊車，有冇留意到車上面有冇其他人？我就係見到車上面都容少海一個。我都淨係見到佢。咁當時嘅情形係點嘅咧？咁當時我哋揸緊車去 Mabel 屋企嘅，咁差唔多去到前面個位置啦，咁阿 Bell 嘅電話就響啦。阿嬸通知我，佢話 Mabel 出咗事，個兇手揸車走咗，車牌係 AV6789。咁幾乎同一時間，我哋就見到容少海嘅車咧喺前邊呢個小路轉出嚟，咁於是我哋就即刻扭頭去追。因為容少海嘅車喺呢度駛出嚟，但係 Mabel 屋企喺前邊嚟嘅喎。如果容少海當時係逃走嘅，佢冇理由駛入呢條小路度㗎。當時太匆忙，忽略咗啲。我哋入去睇下。添 Sir，呢個掘頭路嚟嘅喎。奇怪喎，啲他人咧似乎係一架車駛入嚟，好急咁樣停低，跟住 U-turn 翻出去。容少海當時嘅情況咁危急，但係前提應該係走啊，駛入嚟呢度做咩咧？但係根據相入邊嘅胎紋，容少海架車的確係嚟過呢度。之前我哋懷疑過呢單 case，除咗容少海之外，仲有另外一個人。唔通係容少海特登駛架車入嚟，就係為咗擺低另外一個人？唔該，睇下咩嚟嘅？添 Sir，睇隻手套，如果上面啲血係 Mabel 嘅話，好可能係容少海留低。又或者係喺度落車嗰個神秘人？呢啲勞工手套嘅質地好粗糙，戴過嘅人好可能留低皮屑喺裏面，亦即係留低佢嘅 DNA。點啊，嬸？呢度，我哋抄翻 Mabel 以前啲資料啊，發現佢同 Andy 喺出道之前一齊參加嗰個叫全港偶像挑戰賽嘅。我哋而家 send 啲相過嚟俾你睇。好啊，唔該。
佢哋兩個一齊參加比賽，咁啱又先後出事，會唔會兩者有關聯呢？睇嚟呢個新嘅線索要帶我哋翻去2003年。哦，你哋講嗰個咧就係我哋公司喺03年舉辦嘅第一屆全港新偶像挑戰賽。嘿，嗰年啊，成績唔錯㗎，我哋又發掘咗有阿 Annie 啦，同埋阿 Mabel 啦。咁啊，另外咧，不過就可惜啊，我哋同佢簽得1年合約，轉下頭啫，唰一聲就俾嗰個曹世川就調走咗啦。嗱，呢一盒咧就係當年嘅初賽錄影帶 ，play 俾你哋睇下。歡迎大家嚟到。話時話，有抵佢哋兩個妹妹仔紅嘅，佢哋唔單止有潛質，做嘢又勤力又積極。佢兩個雖然年紀細細嘅喎，好識搶鏡啊！你正話講嗰個 Annie 同埋 Mabel 咧，就喺後半段嘅。我而家 fast forward 俾你先嚇。咁當年佢哋兩個有冇咩特別嘢發生？當年成班女仔10零20歲匿埋一齊，個個都喺度爭風呷醋啊，放生電嘅啦。其餘嘅都冇咩特別啊。停一停，好啊，翻轉頭少少。哦。夠啦，唔該。呢個女仔唔錯㗎，本身個樣又好，身手亦都不凡。我記得佢當晚咧就入到決賽嘅，不過可惜喎，佢冇 show up 到，我哋亦都冇辦法可以聯絡到佢。佢個名咧好特別，叫做卓蘭。我之前好似見過佢。不如咁啦，你收工先啦，有公開再 call 你啊。Annie 死嗰日佢都在場，佢係做 Annie 嘅替身人。過到去，你就可以忘記晒你以前唔開心嘅嘢，重新開始過啦。我應承你，唔會再俾你流一滴眼淚。我唔走啊，唔可以連累你㗎。放心啦，我引開啲差佬，我唔會抌低你嘅，我一定會翻嚟接你嘅。你走先啦。我同阿卓南今日埋傾過㗎啦。佢話卓南好細個，父母已經死咗，佢哋兩嫲孫都係相依為命。03年，卓南參加咗一個全港新偶像挑戰賽，難得入到決賽，但係最後冇去到。幾個月之後就發現卓南俾人搞大個肚，跟住就離開咗香港，去咗上海同佢外婆一齊住。不過間瘦個肚就好似意外冇咗。Madam，我打俾卓南喺上海嘅外婆，原來卓南武術根底嘅，佢早幾年喺橫店做動作替身，佢1年前呢就識咗容少海。係佢介紹卓南翻香港繼續做替身揾食嘅。Madam，點啊？醫院打電話嚟話 Mabel 醒翻，落唔落到口供？落到啦，佢好清楚咁樣指證到襲擊佢嘅人就係卓南。Madam，法政部嗰邊啱啱打電話嚟，佢話 Mabel 屋企附近小路揾到嘅手套，上面嘅血跡證實咗係 Mabel 嘅，但係手套入邊嘅皮屑咧，經過 DNA 嘅驗證就唔屬於 Mabel，亦都唔屬於容少海，係屬於第三者嘅。呢個第三者好可能係卓南。
如果我冇估錯嘅話，容兆海先揸車入小路放低阿卓南，然後開車引開我哋，等卓南有充足嘅時間離開。阿嬸，你即刻通知警察公共關係科，將卓南嘅相發俾傳媒，警方正式通緝佢。 Yes, madam.